可以選擇珠海市中心，何必選擇今晚同埋中山嘅坦洲呢？ Hello， 歡迎收睇怡景致美麗家頻道，我係 Simon。咁 Simon 今日嚟到咗我哋珠海嘅新香洲呢一個萬舒溪里啦。咁呢個樓盤咧，亦都係珠海國企格力集團打造嘅。咁佢總佔地面積咧1.4萬平方嘅。咁4棟樓8萬平方嘅商業體組建而成。喺三文新樓呢一品咧就係4棟嘅。咁現時首家推咧就係我哋3號樓嘅2梯4伙，總層高30層高。咁現時咧就係佢個戶型分佈咧就0102就係91平方嘅3房2廳2衛，03咧就係104平方嘅4房2廳2衛，04戶型咧就係大4房嘅2廳2衛啦。咁佢嘅單價咧圍到14000到18000不等嘅。咁當然啦，14000當然係低樓層2樓嘅價格啦，去到10樓咧大概16000左緊嘅。越高咧就越貴，因為我哋呢度高咗，景觀視野就會更靚嘅。咁再講到我哋新樓呢一個類同於珠海嘅富華利一個商業體咁樣嘅運營模式打造嘅，總層高4層嘅。咁日後咧我哋業主落樓下就可以一站式咁樣吃喝玩樂購嘅，咁亦都非常之方便啦。同埋Simon新樓最高呢一等樓咧就係我哋嘅5星級酒店，佢現時已經進駐咗酒店喺度內部裝修緊㗎啦。再嚟到Simon呢一個位置啦，就係5萬平方嘅商業街，同埋珠海格力總部大廈嘅辦公地方，現時已經喺呢度辦緊工啦。所有嘅燈同埋人員已經就位咗噶啦。咁再過到嚟後面Simon嘅後面呢個位置咧，就係珠海格力嘅研發大廈啦。咁研發大廈隔離咧有一棟樓咧就叫做鄰里中心。鄰里中心係攞嚟做咩嘅咧？入邊引進咗我哋嘅農業批發市場啦，同埋一個老人嘅康療中心啦，同埋中醫館啦，亦都係為我哋嘅業主日後嘅保駕護航嘅地方啦。咁再過嚟少少咧，就係我哋嘅三雞幼稚園、三雞小學，再隔離咧就係我哋嘅三雞公園啦。咁我哋嘅業主咧，日後喺屋企直接落樓下咧，就可以去埋我哋呢啲所有地方步行即到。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自身嘅配套啦，同埋嘅周邊嘅環境啦。咁大家亦都係最關心嘅就係咩咧？往返嘅交通嘅。咁睇翻呢度藍色呢一條路咧就係谷都大道啦。咁佢係橫跨過咗我哋珠海同埋中山嘅主幹道之一嚟嘅。咁喺呢個位置往南走咧，5分鐘即可到達珠海嘅3號會員店，7分鐘到明珠站輕軌站，可以坐輕軌去到中山、廣州甚至深圳嘅。10分鐘即可到達珠海嘅華發商都，15分鐘可以到達珠海嘅九州港客運碼頭，20分鐘即可到達港珠澳大橋。所以呢個地理位置非常之優越嘅。咁再往北走嘅話咧，10分鐘到達中山嘅三鄉嘅中心啦。咁20分鐘咧即可到達中山嘅市中心嘅。咁所以講呢個地理位置嚟講咧，非常之優越，同埋四通發達嘅。咁啱先Simon講咗，我哋91平方亦都有3房2廳2衛嘅戶型啦。咁我哋一齊上去樣板間睇一睇佢呢個戶型間隔靚唔靚仔先。好，咁我哋而家到咗4棟嘅10樓嘅實景單位呢一度，咁我哋在售緊嘅就隔離3棟㗎，3棟同4棟所有嘅戶型間隔係一樣嘅。咁Simon嘅新樓呢個位置咧就2房91平方嘅3房2廳2衛。咁今日就唔拍呢度，因為今日睇樓嘅人又多，同埋同行嘅人喺度拍攝又多，所以Simon今日咧揀咗我哋104平方呢一個拍俾大家睇下先。如果對呢個細戶型嘅3房2廳2衛有興趣嘅，記得私信翻Simon。咁首先睇翻我哋呢一個104平方嘅橫廳戶型嘅4房單位先。咁入到嚟呢個位置咧，亦都係屬於我哋呢一戶人家嘅。咁你可以喺呢度小作休息，買嘢翻嚟擺喺呢度開門咁都 OK。門41指紋鎖，同樣嘅交樓標準，而且佢呢個鎖亦都係大品牌嘅鎖嚟嘅。一入到嚟之後，左手邊呢個位置收納櫃同埋鞋櫃、一體櫃都係交樓標準，而且做埋呢個燈帶俾大家嘅。右手邊呢個位置咧就會有個 mon 啦，入到嚟之後3分離嘅洗手間位置啦。首先喺外面翻到嚟之後先洗手，再上廁所，再翻到屋企。其實咁樣嘅動線設計嚟講，
亦都係非常之理想同埋舒服嘅。一入到嚟我哋呢個大橫廳，超舒服嘅橫廳嘅設計啦。咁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飯廳嘅位置，廚房嘅位置亦都係一個 U 字形嘅廚房，亦都非常之大一個廚房啦。大星盤同埋我哋嘅洗碗機、三件套、上吊櫃都係加攞標準，而且頭上嘅涼把亦都係加攞標準嚟嘅。咁再過到嚟呢邊，亦都係我哋今個樓盤嘅即係比較突出之處，呢個智能 mon 都係我哋加攞標準，包括所有嘅燈光同埋窗簾全部可以喺呢度控制，而且呢個緊急按鈕亦都係加攞標準嚟嘅。我哋呢一個緊急按鈕喺呢一套房之中入邊出現咗3個喺度噶啦，所以為我哋所有嘅業主亦都叫保駕護航啦。而且我哋頭上呢個中央冷氣都係我哋加攞標準，而且仲係我哋格力品牌㗎，同埋天花上面所有嘅一圈上面嘅燈帶啦，都係加攞標準，而且我哋呢個瓷磚以灰色係1.2米乘80嘅大磚加攞標準嚟嘅，所以亦都非常之大氣㗎啦。再嚟到我哋呢個露台，超闊嘅露台，亦都有成5.6米嘅露台，呢個亦都係非常之寬闊啦。後期如果你想封陽台嘅各位人士嘅話，可以封埋佢之後，將呢個露台褪出嚟，咁亦都係非常之寬闊，同埋咧景觀視野亦都非常之好嘅。我哋呢個南朝向望到前面就係我哋嘅明溪花園。咁呢個樓盤點解一定要講呢？因為呢個樓盤亦都在售緊嘅。呢個樓盤現時在賣緊嘅單價去到18000幾，而且仲係毛坯兩梯6伙嘅設計。咁我哋呢一度最平14000幾，15000、16000係正常價。咁但係兩梯4伙，亦都係低使用率，亦都非常之舒服㗎。咁再過到嚟我哋呢一間房。呢度仲有間房哦，呢度仲有間房嘅。呢間房咧相對嚟講就會實用性啲咯。呢間房入到嚟咧，亦都可以放張4桌嘅床，因為飄窗位置係冇咗啦，亦都非常之寬闊嘅。再過到嚟呢間房，呢間房咧就略細少少嘅，仲有個飄窗位置唔可以剝。如果假如你唔需要4間房嘅情況下，你可以將呢個戶型4房當3房使用，咁呢面牆剝咗佢，咁呢2間房咧就打通埋一齊。咁呢間房咧就會寬闊好多，同埋實用性好多嘅。咁你就可以留翻呢間房嘅房門啊，直接入去。咁啊呢間房就通透大好多。咁你就將主人房嘅主入門設喺呢個位置，直接入到嚟。咁樣咧，主人房咧就亦都非常之實用嘅。咁就唔使直對住呢一面牆啦。再入到嚟我哋主人房呢個位置，放個6尺嘅大床，亦都非常之冇問題。而且呢個飄窗位置，佢會比一般嘅樓嘅飄窗位置矮少少嘅，所以咧你上面放個飄窗嘅墊喺呢度，咁啊亦都非常之舒服啦。而且Simon啱先咪同大家講咗我哋嘅智能系統嘅，配埋即係已經可以控制埋我哋屋企窗簾嘅。嗱，我哋全屋所有嘅窗簾係配咗呢一個智能電機喺度嘅，後期你只要買翻個窗簾勾上去就 OK 噶啦。包括我哋房間所有嘅燈光同埋冷氣，全部都加攞標準。再入到嚟呢個位置，就可以做翻個衣帽間。Simon啱先所講嘅，如果假如將大門改咗之後咧，就唔使直對住我哋張床嘅，咁亦都個設計後期可以直接揾翻 Simon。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公共洗手間位置啦。公共洗手間位置亦都非常之寬闊，因為我哋有個飄窗位置，後期可以將洗所用品全部擺呢度，而且我哋配埋智能馬桶。亦都係加攞標準嚟嘅。咁呢一個嘅話咧，就104平方，佢個單價咧就會喺正常價會喺16000左緊嘅價格嘅單價嘅。咁佢 total 落嚟嘅總價咧，亦都係160幾萬，15% 嘅話，亦都係20零萬，即可上車。喺珠海市中心，亦都最繁華嘅位置，擁有一個1000尺嘅4房單位。如果有興趣嘅，右上角聯繫翻 Simon，攞翻個詳細資料。OK， 咁我哋再睇睇大少少嘅南北對流雙露台戶型。好，咁我哋睇完104平方嘅4房戶型嘅話，再嚟睇睇我哋呢個118平方嘅大4房戶型。咁入到嚟之後，左手邊呢個位置亦都係一個飄窗位置啦，係贈送俾到大家嘅。咁你買嘢翻嚟可以擺喺呢度，再開門，其實都幾寫意嘅。而且呢度有一個超大嘅落地窗，通風採光冇問題嘅。右手邊呢個位置有個走火樓梯啦，亦都
可以即係呢個位置，只要唔塞住呢個樓梯個門嘅位置就 O K 㗎啦。4合一嘅主文鎖同埋木門同樣嘅家居標準。入到嚟之後，呢、個收納櫃同埋鞋櫃二一體嘅櫃，同樣家居標準，包括呢個燈光全部有晒嘅。呢、個位置咧，亦都預留咗一個飄窗嘅位置，可以坐住喺呢度着鞋換鞋，跟住將個拖鞋一踢入去就即刻出門。其實呢一種設計亦都非常之好嘅。咁呢個位置咧會有個大 mon 啦，有親戚朋友過嚟到你樓下撳你嘅門鐘，就喺呢度睇住邊個人撳你嘅門鐘。其實呢種就安全性能非常之高。再過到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另外一間房。呢間房咧就可以做埋書房、茶室或者舞蹈室、瑜伽室，咁啊亦都任由你自己點樣去變通㗎啦。再入到嚟之後，南北對流雙露台嘅設計，咁呢個客廳嘅開間亦都非常之寬闊嘅。我哋呢個開間有3.6米嘅開間，坐住喺呢度睇住出面個景觀視野，亦都非常之靚仔。再將木工抬上嚟，燈光、中央冷氣同樣係家內標準啊！所有我哋呢個戶型，不管係91平方、104平方同埋118平方，都係家內標準嚟嘅。咁再過到嚟我哋露台，因為今日不管客人又好，同行都好，係非常之多嘅啊！咁出到嚟我哋呢個超寬超長嘅大露台，見到嘛？非常之長嘅露台啦。咁再望出去嘅景觀視野，亦都非常靚仔嘅。首先望到我哋前面呢一等樓咧，就係我哋嘅5星級酒店。現時呢個酒店咧已經喺度內部裝修緊㗎啦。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坦洲，同埋係我哋呢個汽車城。如果有對買車或者維修嘅需求嘅話，就可以去對面嘅。咁再過到嚟呢邊，就係我哋呢一個商業體啦。呢一個商業體亦都係未來係珠海亦都一個打卡網紅嘅地方，入邊有埋我哋嘅一共4層嘅商業體啦，類同於珠海富華里呢一種商業模式嘅，亦都非常之靚仔㗎啊！咁啊，再過到嚟我哋呢邊，再過到嚟呢邊就係我哋嘅飯廳位置，佢個開間有3米嘅，咁啊亦都非常寬闊啦。咁啊擺張長台喺呢度，咁呢邊亦都有足夠嘅位置俾你做一張餐邊櫃咁嘅形式啦。咁啊再過到嚟廚房呢邊，一個 L 型嘅廚房，呢邊有個大星盤同埋一個明窗，下面亦都會有埋櫃，咁啊將個所有嘅淨水擺喺呢度啦，包括3件套同埋洗碗機都係我哋家內標準嚟嘅。呢邊預留咗一個大雪櫃嘅位置，咁啊再過到嚟我哋呢個生活露台，生活露台雖然唔會好大，但係因為呢個位置係攞嚟俾你放洗衣機、放熱水爐嘅，呢個熱水爐同樣係家內標準啊。咁望出去景觀視野。呢棟就係我哋嘅3棟，現時在售緊嘅就係呢一棟。咁3棟同2棟之間望出個空地咧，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深圳高管企業嘅一個大廈。咁後期呢個位置咧就會承接翻好多嘅人才喺呢度辦公嘅。再望過嚟一棟，同埋呢邊咧就係格力總部嘅大廈，同埋咧佢樓下有5萬平方嘅商業街啦。咁啊再過嚟到呢邊咧就我哋3萬平方嘅商業街啦。咁再咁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內園，內園下面亦都有水鞋同埋花園啊。咁後期自己落去花園行下街散下步，亦都冇問題嘅，因為我哋嘅花園係聯通埋我哋呢一個商業街嘅，咁可以直接落商業街行街都冇問題㗎啦。咁啊，再過到嚟呢邊，直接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公共洗手間位置。咁淋浴間馬桶、鏡櫃同埋洗手盆全部家內標準嚟嘅。再過到嚟呢邊咧就係客房啦，咁呢間客房咧相對嚟講會細翻少少嘅，有埋我哋嘅飄窗位置啦。咁呢邊咧就係可以做埋個長者房，因為佢聯通翻我哋嘅陽台嘅位置。長者朝頭早起床比較早，可以喺陽台嗰度食下煙、耍下太極都 OK 嘅。咁再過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呢邊咧就放個6尺嘅床，完全冇問題嘅。呢邊咧就南朝向，有大飄窗嘅位置，坐住望出去可以望到我哋嘅商業街景啦、城市景觀啦，同埋我哋高速出入口景觀啦，都盡收眼底㗎啊！咁啊，再過到嚟呢邊就係我哋嘅衣帽間，2排嘅衣帽間，睇翻你自己呢個設計係唔係咁樣啦？後期可以改翻呢個牆嘅，拆咗佢換翻個門就 OK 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洗手間位置，亦都非常之寬闊。呢一個118平方嘅主人房啊，或者廁所啊，其實
足夠實用可以咁講咯。因為我哋呢幾套樓都好啦，全部交標係非常之高嘅。第一個全屋嘅智能系統，第二個全屋嘅風管機，全部格力品牌嘅風管機，第三個全屋所有嘅門窗都係雙層玻璃，隔音、隔熱、隔輻射嘅玻璃，亦都係加拿大標準俾到大家嘅。第四，全屋所有嘅電動窗簾、軌道、電機包含喺入邊，直接後期自己買翻個窗簾勾上去就可以擁有噶啦。咁呢一種佢個價格嚟講亦都唔貴，因為我哋呢度屬於珠海嘅香洲新香洲區域，咁佢個單價14,000幾到18,000之間嘅價格，其實點解開頭Simon會講可以選擇珠海嘅中心，何必選擇金灣區同埋坦洲呢？因為現時嘅金灣區亦都係航空新城，佢嘅單價都係賣到16,000、17,000、18,000。咁對面中山嘅坦洲、佳傾康城啊，或者其他幾個樓盤啊，都賣到18,000左緊嘅價格。講真一句啦，我可以選擇珠海市中心，點解要選擇鎮區？點解要選擇偏遠少少嘅區域？係咪啊？而且我哋樓下交通亦都非常之方便。樓下亦都有大型嘅商場，再加上有埋學校，有埋配套所有嘅公園，全部喺樓下現有嘅配套，唔需要等未來。所以相對嚟講，呢一種嘅樓宇又好啦，地段都好啦，相對嚟講唔需要大家話講去衡量翻以後係點樣嘅，因為我哋呢啲全部已經盡收眼底，所見即所得，睇到嘅全部就係現實嘅，係嘛？所以呢一套單位亦都非常之筍，同埋咧，如果近期會諗住喺中山、珠海置業嘅朋友咧，不妨真係嚟睇睇呢個屋苑啊！如果對呢個屋苑有興趣，或者呢個地段有興趣嘅，右上角聯繫翻 Simon 亦都會帶你嚟到實地考察翻，係咪 Simon 所講所有真係咁方便、咁完善嘅？大灣區買樓揾美麗家，給你嘅美麗的家，我係 Simon。咁今日咧呢一個屋苑咧就拍到呢度啦。如果有興趣嘅，記得俾個 like 我哋，或者將我哋嘅頻道 share 出去俾你身邊嘅朋友，因為 Simon 會不定期咁樣更新翻大灣區吃喝玩樂購同埋裝修裝 VPN 咁樣俾到大家嘅。OK，咁今集節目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